BB 熊 Channel。Hello，小朋友，我係 BB 熊啊！我今日要去探一位好朋友，就係小山羊啊！小山羊佢住喺山上面嘅一間屋度，好高㗎。我哋出發去探佢之前，不如睇下個山字係點樣寫㗎？呢個就係個山字啦。個山字嘅形狀好似一座山咁㗎，中間就係山頂。呢個係個山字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好就一齊出發啦，開始上山啦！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小朋友，我哋就嚟到㗎啦！啊，到咗小山羊屋企啦！哦，佢個門口有啲似個門字喎。呢個係個門字，佢嘅形狀就好似我哋屋企嘅大門咁樣。呢一個就係個門字啦。Hello，小朋友。Hello，BB 熊，你哋好啊！我係小山羊啊，歡迎你哋嚟到我嘅屋企玩。入嚟之前，不如我話你聽我個名點寫啊？呢個就係個羊字啦。個羊字上面有兩隻羊角，好似我哋羊角咁㗎，仲有兩隻耳仔。係唔係同我有少少似呢？呢個係個羊字。上山之前，你哋已經學識咗個山字，呢兩個字加埋一齊就係我個名山羊啦。山羊，你哋睇下，我已經攞晒啲玩具出嚟，準備同你哋一齊玩啦。我仲學識咗用我嘅玩具嚟砌個換字，我砌一次俾你睇啊！呢個就係個換字啦。首先我會砌一盞紅綠燈，好似咁樣，跟住放一架火車，下面再放一條俾火車行嘅橋，加埋盞玩具個換字啦。呢個就係個換字。好啦，我哋開始玩啦。踢踢，同朋友一齊玩真係好開心啊！我同小山羊係好朋友嚟㗎，好似朋友個朋字咁。一邊係 BB 熊，一邊係小山羊，兩個企埋一齊就係朋友個朋字啦。好開心啊！小山羊，太陽就嚟落山啦，我同小朋友都要返屋企啦，媽媽等緊我哋㗎。係呀，咁就之前，不如我哋一齊睇下今日學咗嘅中文字先啦。小朋友，你記唔記得呢個係咩字呢？上面有兩隻羊角，冇錯啦，就係我個名小山羊角羊字啦。羊。咁呢個字呢？我用咗玩具紅綠燈、火車同埋橋砌出嚟嘅換字啊！換，呢個又係咩字啊？有啲似咗山，係山字啊！咁呢個又係乜嘢字呢？
一邊係小山羊，一邊係 BB 熊，我哋係好朋友，係個朋字啊，朋。好啦，拜拜啦，小山羊，拜拜啦，小朋友。返屋企之前，記得請爸爸媽媽 like 同埋 subscribe BB 熊 channel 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